係 Phoebe，今日拍呢個 Get Ready With Me 嘅化妝片。開始之前，又係肥吉曝光時間。呢條友喺我一開機已經秒速跳咗上嚟啦，咁啊順手俾佢同大家見個面。上次條片問大家咧，想唔想多啲見肥吉？我估唔到咧，9成9嘅留言咧都係話想見多啲佢。咁所以咧，你今日又要出鏡啦。啱啱食完飯，成秒咗頭先食到。平時我一開陣影相咧 set 好晒相機 set 晒燈咧，佢就會9秒9坐入個 C 位嗰度噶啦。又要走過嚟，跟住又唔望鏡頭，你俾下面望下鏡頭先，鏡頭呢度望下鏡頭，係啦，叻仔。喺搽護膚品同埋化妝之前咧，就記得帶咗 con 先。今日帶嘅 con 咧個款式咧就係 Moody 嘅自在。呢個品牌咧係我呢一年咧都好中意，我已經買咗好多款。基本上咧係真係冇乜點中伏，佢啲款式咧係又靚又多選擇，同埋咧係好舒服嘅，亦都個價錢係好抵玩嘅。最近咧佢喺朗豪坊咧搬咗新鋪，咁亦都做緊一啲優惠，大家可以去睇下。開始之前我會碌 CP 爐，佢就好似我哋化妝前按摩一樣，可以喚醒皮膚嘅狀態，令到個膚色更加之透亮啦，個膚質係更加之滑，之後上粉咧係更加之貼，同時咧令到個面部線條更加之飽滿好睇，眼周都可以用，睇落冇咁攰，可以去水腫。碌完之後好明顯成個膚色係明亮啲。Fresh 嘅紅茶精華水呢一支咧我勁中意，佢個保濕力咧係真係好好。如果你皮膚真係好乾嘅話咧，係甚至可以用佢嚟濕敷，你個皮膚係即刻飲飽水。又用完一支，已經空咗瓶啦，啱啱用埋呢一次，用化妝棉直接抹，順手咧帶走埋皮膚上面嘅廢角質。因為天氣都仲係好熱，咁所以我會簡化護膚程序 skip 咗精華嗰部分，簡化精簡咧要搽嘅嘢，搽得太多嘢咧，你之後上粉咧係有機會令到個底妝會容易溶好多。韓國品牌嘅乳液最近好中意用佢，令到你後續搽嘅粉底嗰個貼服度咧係大增加。佢係搽完之後咧會有少少黏性嘅，輕搽咗少少喺隻眼附近。對於我嚟講個保濕度都足夠，所以我就唔另外搽眼霜啦。呢個乳液係冇防曬度數，所以另外要搽防曬。咁我今日用嘅咧就係 Fresh 嘅紅茶防曬，呢一個都係新嘅，帶少少滋潤度，個保濕力亦都好好。天係比較適合乾性皮膚，如果油性皮膚咧就留翻冬天先用啦。支防曬可以直接當埋 primer， 咁而家咧等佢吸收好晒咧就可以上底妝啦。Laura Mercier 新推出嘅輕粉霜，配用翻佢咧支三角形嘅粉底掃，最近好中意用，你見到咧已經 hit 咗 pan。佢個妝感搽出嚟咧係勁自然、勁貼薄，好似你原身嘅皮膚好靚嘅光澤感。但係同時咧佢均勻膚色咧個效果係好好，成個妝咧睇落係好乾淨，佢質地一啲都唔厚，仲要勁貼薄，所以係好適合而家咁熱嘅天氣用，係好舒服。睇落個膚色咧係好均勻，完全唔似上咗粉咁樣，好靚。呢邊未上咧，雖然個膚質咧都係好光滑，但係咧啲膚色好暗啞啦，同埋咧好唔均勻，幾下咧就已經上晒成塊面。朝頭早趕時間用咧真係 very good。香港買嘅有4個顏色，我頭先用嘅主色咧係01色，而家用咧03色做一個 shading。例如我顴骨膏咧就要搽翻喺個顴骨位啦，咁然後 jawline 好自然啊個效果，佢完全融入個皮膚。鼻呢啲咁細嘅位咧就要用手指啦，用手指都可以 blend 得開。Suku 嘅遮瑕液我用嘅色號係 N02，佢係比我個膚色係偏白少少嘅，咁我會順手做埋一啲打亮，例如眼底呢啲黑眼圈位啦，咁呢啲位又比較扁粒啲咧，咁我會用埋呢一個遮瑕。紋嘅位置啦，凹咗嘅位置就搽，跟住嘴邊啦有啲暗沉。Suku 呢支遮瑕液個遮瑕度都幾高，輕輕搽薄薄一層咧，佢已經遮咗好多瑕疵。呢啲位置咧就係扁咗落去，有啲虎紋咁樣印開去。啲 detail 位咧同埋暗瘡咁細粒嘅印咧，我就會用遮瑕膏呢盒係 Make Up Guru， 記得有啲片講過咧係冇加入一啲多餘嘅穩定劑啊，對皮膚嘅傷害咧盡量減少，所以你見到嗰個膏咧係裂晒嘅，咁其實就唔影響使用。呢一盒咧就要自己溝色啦，喺手背度咧將佢有咁薄印到咁薄。眼呢度咧頭先遮咗好多，仲有一條痕咧，再少少咁樣印上去。啲痘印咁啊遮。Laura Mercier 新推出嘅眼底蜜粉，我呢一個係透明色，佢呢個粉咧係超級幼細，啲粉咧有時都會棘咗喺啲紋裡面嘅，但係佢呢一個咧真係可以化咗全日咧都冇眼紋棘粉嘅問題。哇！我想打乞嗤，同層有人裝修，天拿水味好勁，用蜜粉唔好打乞嗤。都係 Laura Mercier 嘅蜜粉，咁佢係咧粉紅色嚟嘅，有少少提亮嘅作用，用翻佢專用嘅粉撲啦。之前有見過人喺網上面話咧，覺得佢哋蜜粉咧嘅粉質咧冇其他品牌咁幼細。上次去佢哋嘅 event 咧，佢哋嘅化妝師教原來咧要攞翻佢哋專用嘅粉撲，跟住咧就要搓油做呢一個動作咧，去打開佢哋嗰個保濕因子，係真係
靚好多嘅，靚過直接就咁一嘢就印上塊面。咁啊，所以記得要用翻佢哋呢隻粉撲。咁我會先印喺出油最多嘅地方 T 位同埋下巴。遮淚溝我中意用 Make Up For Ever 嘅530眼影，顏色咧係偏白啲嘅，所以適合白淨嘅皮膚。如果你係其他膚色係偏向可能黃啲啊或者健康啲嘅膚色咧，就要買其他色號啦。粉質係真係超級好，印喺眼底咧都唔會覺得乾嘅。頭先用咗一個眼底蜜粉去定妝，咁所以呢個咧我會薄薄印一浸咧去做一個調色就算啦，中和翻個黑眼圈。然後就係畫眉，我中意用呢個日本品牌 Inder Grey 嘅眉 gel， 我已經用咗 N 咁多支，應該用咗10支以上都有。對於我嚟講係好好用，因為佢個刷頭咧同我個眉毛咧個闊度係差不多，好方便好快捷咧，已經可以幫我條眉上色。我本身咧條眉個眉形好整齊，定係要上翻個顏色啦，去接近翻我頭髮嗰個顏色就 OK 啦。今日嘅重頭戲就係呢盒 Make Up by Mario 嘅眼影，最近咧佢好 hit 啊，就係因為登陸咗香港嘅 Sephora 都可以買到啦。咁大家咧就唔使去外國嘅官網度買。呢盒咧係朋友之前借落俾我嘅，佢啲閃閃係勁靚，而佢啲閃閃咧係冇乜底色嘅，配落任何顏色上面咧完全唔會令到咧嗰個顏色越加越污糟啊，唔係太適合初學者用啊，因為佢個顯色度咁高嘅時候咧，你揩少少咧佢已經好濃啊，個顏色機會拿捏得唔係咁好，集多啲咧比較淡色嘅眼影之後先買呢啲咧進階版嘅眼影咧就會好啲。用呢啲咁顯色嘅 matte 色眼影咧，最緊要就係要用化妝掃 blend 得夠鬆。如果你搽到好實色咧，你就會變咗阿梅㗎啦。呢個粉紅色好靚，佢係啡色底，所以唔會顯眼腫。搽喺個眼睫上面加深個眼型，跟住尾呢度就 blend 翻開，顯色度真係好高。輕輕 blend 咧已經係咁樣咁深色。頭先搽個啡色嘅時候唔覺意冚咗個粉紅色，咁所以咧就攞翻個粉紅色同埋嗰支掃咧補翻少少粉紅色喺前面。基本上咧係冇飛粉嘅，好多啲 matte 色嘅眼影咧都會有飛粉嘅問題，可能整到個眼套好污糟，佢係完全冇，佢啲粉質又滑。去到加深成個眼妝最深色嘅，我會攞一個扁頭嘅掃搽喺最接近眼線嘅位置 blend 翻鬆佢，跟住搽少少喺下眼線位，用僅餘嘅粉拉到去最前，用翻頭先第二個色嗰個眼影掃 blend 翻鬆條邊界。咁樣搽3個色咧，已經變咗 smoky 嘅顏色。然後攞呢一個閃粉搽喺眼皮中間呢個位，佢個閃真係超靚，勁閃啊！如果唔用掃咧，用手指都得嘅。哇，佢個閃會唔會太靚啊？真係好鬼閃啊！用支細嘅掃攞呢一個，點眼圖勁靚。然後就用一支接近黑色嘅深啡色眼線膠筆畫內眼線。我本身個樣都有啲惡，所以我唔中意用黑色嘅眼線筆，我中意用呢啲深啡色。畫得太專注，唔記得講解。呢個位要加深下眼睫毛位。Fizz 呢支真係好好用，佢係超級柔滑，好滑，畫內眼線咧係完全唔刮眼。我本身兩隻眼個眼距咧都有啲遠，同埋我個鼻梁咧係冇乜嘅，因為個鼻真係超細粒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偷雞咧開翻個眼頭咧，將個眼距拉翻埋。跟住就係睫毛部分，最近冇整角蛋白，所以要夾睫毛。我通常咧就係去旅行之前整嘅，因為去旅行咧最緊要快，我就會去呢一間小店，店主係真係整得好靚，好有心機。啲睫毛長咧，佢整完之後咧係真係直情好似黐咗假眼睫毛嗰個效果。一搽 mascara 咧，成個眼妝已經係勁出，有讀者優惠嘅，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 DM 店主。假眼睫毛咧就揀咗啲濃密嘅款，因為個眼妝咁濃，個眼影咁深色咧，你揀啲好簡單好清嘅眼睫毛咧，其實黐咗上去係睇唔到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要黐膠水，膠水咧就係用呢一隻咧係我已經用咗好多好多年。以前咧喺 MAC 嘅專櫃度買大支好多，而家佢哋已經係冇再入。上次去新西蘭旅行見到咧，就即刻補咗貨。最近發現咧，其實 iHerb 都可以買到，只不過係幾廿蚊。擠出嚟咧個膠水咧係白色嘅，但係乾咗之後咧佢就會變透明。記得唔好攞太多啦。都係話咧乾咗之後會仲見到少少白色，半乾透咧先至黐得實嘅。咁所以我通常黐之前咧我就會吹下佢。我習慣貼喺自己嘅睫毛下面，即係內眼線嘅位置，咁樣睇就會自然好多。記得貼完嘅時候要用個睫毛夾壓一壓，咁樣會黐得實好多。黐完假眼睫毛啦，呢一隻眼睫毛咧係比較濃密，好適合襯一啲濃嘅眼妝。不過咧我就嫌佢咧個排數太少啊，佢每邊咧得3排嘅啫。如果係大眼睛，好似類似我呢啲 size 咧，已經係要連到4排咧先至夠啊。咁所以每次咧我就會喺上下嗰啲位咧，去呢度偷一排，嗰度偷一排咧，先至夠連自己去就嗰啲位啦。因為佢
前前後後個長度都唔一樣嘅。搽 mascara 韓國品牌 Clio 搽出嚟好濃密，但係又唔會點樣結塊嘅，係好好用嘅一個 mascara。佢個頭咧係大細適中，咁所以搽埋下眼睫毛都 OK， 唔會咁容易搽出街。搽完 mascara 咧就係將啲睫毛夾埋一齊啦。呢一支係 Panasonic， 佢最特別咧就係有個夾啊，真假眼睫毛夾埋一齊，將佢哋個弧度咧夾做一致啲，會話真假兩層咁樣分離咗。呢一支好好用，我用咗10年啦 ，touch wood 佢都仲未壞。我試過買啲雜乜牌嘅電熱睫毛器咧，係勁快就壞，佢好夠熱啊！一擺埋去咧夾一夾咧，佢就已經融合咗啦。同時間咧，佢個底嗰個位咧係有把梳，好似一般嘅睫毛器，下眼睫毛咧照樣都可以咁樣用佢嚟燙。近鏡睇咧，我覺得下眼睫毛咧有啲亂啊！我搽啲睫毛精華咧，佢生得好長，不過咧就好似打風咁樣黐翻個下嘅假眼睫毛先。好，搞掂，上下眼睫毛都黐好啦。頭先打嘅鼻影咧，而家睇覺得唔係好夠，所以我會加多少少粉狀嘅 shading。Luna So 新推出嘅，咁加多少少喺呢啲山根嘅鼻梁位啊。我個鼻咧真係超級細粒啊，基本上唔打陰影咧係睇佢唔到啊。有打鼻影咧，成個鼻個立體度咧真係爭好遠。畫翻個下面。鼻嘅光影，我會用 NARS 呢一支光影棒膏狀咧，我就唔會直接搽上塊面啦，我就會搽喺手背，跟住用手指點上，佢係勁光。我啲超級細粒鼻咧，打啲咁光嘅光影咧，先至可以見到佢。下巴呢度有少少粒，所以都搽少少。NARS 新推出嘅胭脂液，咁我咧都係點喺隻手度，又用手指印上，好靚喎個胭脂，勁貼膚同埋係有光澤感嘅喎，個溶膚度好高啊，哇勁靚，個顯色度都啱啱好，搽少少喺鼻中間呢個位置。直情係好似自己本身嘅皮膚有一個白裏透紅嘅效果。最後咧就搽翻個嘴啦，呢支 Addiction 新出嘅唇線筆。首先畫翻個唇形先。我本身個嘴唇咧都算薄啊，咁所以我會畫大少少咧，偷啲位咧做一個豐唇嘅唇形，然後用手指靚鬆佢。今日個嘴有啲乾，因為係咁講嘢，冇乜點飲水。呢一個係 VC 嘅唇部磨砂，佢嘅潤唇功效咧係好出色。我之前嘅年度最愛咧嘅 IG post 咧有介紹過佢，佢係又平又好用。搽一陣咧，佢就將個嘴啲死皮咧完全軟化咗。頭先應該其實化底妝嘅時候就應該要搽，不過唔記得咗，唔緊要。軟化唇部嘅速度係超快，咁所以等敷一陣咧，轉頭再上唇膏。潤唇膏嘅質地咧，好多時都會影響到唇膏上色度同埋黏附嘴唇嗰個程度，所以咧我就會 prefer 印走佢嘅。補翻少少唇線先，頭先印嘅時候印走咗啲。Chanel 嘅雙頭 lip tint 同埋 lip gloss， 咁呢一個係比較 nude 啲嘅奶茶色，搽咗有顏色呢邊先。Chanel 呢支咧有啲乾嘅，搽咗幾個鐘頭之後咧，佢會起死皮。用 VC 嗰一支咧打一打底先，軟化咗啲死皮，再用佢咧會好好多。但係佢啲顏色又好靚，所以捨棄唔到佢，因為個眼妝已經好濃咧，個嘴咧就要揀翻啲淡啲嘅顏色。我會 blend 鬆少少，同埋咧要等佢一陣啊，佢要 set 好喺個唇上面咧，你先至上個 lip gloss 咧就會持久好多。大概係呢啲黏度啦，就可以上個 lip gloss。好，個妝就完成啦。換翻套衫 set 翻個頭，戴翻啲飾物，成個氣場即刻唔同晒。呢一種 smoky eyes 咧係好適合同朋友約會食飯飲嘢。之前咧已經有觀眾敲碗話想睇我拍化眼妝嘅化妝片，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今日呢一條片呢一種分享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 我呢條片，同埋下面留言俾我，可以留任何 emoji 都可以㗎，可以幫我將呢條片咧派俾更加多嘅人睇。最緊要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我一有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。如果中意今日嘅分享，亦都睇到你呢度咧，好多謝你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